Hello， 各位老友記，大家好，我係 Owen 啊。今日咧又帶大家過嚟我哋中山嘅三鄉啊，小香港之稱嘅嚇。呢度咧個樓盤咧叫做華發觀山水。點解今次又過嚟咧？就係呢個樓盤真係賣得非常之火爆。主要賣點咧大家都知啦。呢度個環境係非常之舒適噶啦。因為好多啲老友咧就住慣咗我哋喺香港嘅一個城市㗎，即係石屎森林啦嚇，非常之熱鬧啦。咁你退咗休，想揾一啲比較清靜嘅地方，咁呢個觀山水嘅樓盤咧，其實我都非常之推薦大家嚟睇睇。而且呢一度個價錢咧，老實講真係40零萬可以上車一間900尺嘅大單位，仲係3房嚇。呢排咧觀山水咧，其實咧就都賣得非常之好嘅。你睇下我上次過嚟拍咧。同大家介紹嗰個12000方嘅一個商業街嗰陣時啊，嗰陣時仲係賣緊1座同埋13、14座嘅。咁而家咧佢加推咗第3座，而且咧呢個月都賣咗成10幾套，差唔多20套啊。咁所以佢呢度嘅出貨量咧係非常之快嘅。我今次過嚟咧，主要係帶大家咧睇睇我哋而家加推嘅第3座嘅實景單位，即係喺樓上咧，我哋望翻出係點樣嘅嚇。因為我哋以前拍咧，主要都係啲示範單位比較多，咁相信好多老友咧都睇得比較多嘅，都了解。事實上我哋嘅實景單位又如何咧嚇？咁今次咧大家上嚟睇一睇，同埋咧我哋今日會帶大家咧遊我哋呢個觀山水嘅一個花園。咁入邊咧講緊有好多個配套噶嘛，咩羽毛球場啊、籃球場啊、乒乓波啊等等嘅，仲有我哋嘅登山徑啊、上山嗰個路線係點樣啊，同埋湖景啊等等，係咪？係咪好多老友都係得個聽字未睇過，係咪先？咁今次咧趁住今日天氣都非常之好啊，仲係有啲曬天嚇。但大家咧就好好嘅欣賞下我哋呢個小區嘅園林，睇下個感覺如何嚇。OK， 而家咧就跟翻我個鏡頭，而家我哋喺售樓部呢邊出發嚇。我哋而家咧就停喺售樓部呢對面呢個位置嘅。而家我哋入到咧就係紅沙苑呢個酒團啦嚇。大家可以睇睇左手邊呢度咧就係我哋之前賣嘅9座、10座啊、11、2座呢啲望翻湖景嘅。呢邊就係我哋嘅一個天然嘅湖孔度啦。平時都有啲業主喺度釣魚嘅啊。而家咧我哋就揾個位上去小區入邊啊，泊咗一架車咧，帶大家睇睇我哋嘅花園嚇。其實呢個小區入邊咧都有好多啲車已經泊滿晒啦，包括呢度都有我哋香港嘅一啲業主嘅車都泊喺度噶啦。呢度咧隔離仲有啲充電樁嘅，其實可以見到咧，如果係有啲老友揸電車嘅話，其實呢度都方便。小區入邊都有地方可以充電嚇。呢度左手邊係我哋嘅小區嘅門口啦，我哋揾個位泊咗車先嚇。咚咚咚咚，揸車1分鐘都唔使已經到咗啦。咁我哋平時行路咧，我試過係6分鐘左右嚇。大家可以見到呢一度咧係我哋成個呢個華發觀山水嘅一個規劃啦。包括我哋頭先咧就喺呢度係售樓中心嘅位置啊。呢條係105，即係文華中路呢度落嚟噶嘛。咁我哋頭先喺呢度出發，咁樣就兜過翻我哋嘅一個紅豆苑嘅別墅區咧，同埋左手邊嚇呢度係我哋2期嗰啲行呢度過嚟嘅。然後咧經過咗呢個湖孔呢個位置。然後到呢個位置上嚟啊，呢一邊咧就係我而家賣緊嘅紅沙苑呢度啦。呢一度咧佢就係靠後邊啲嘅，所以呢度行出去咧稍微就遠翻少少。但係咧佢都有個好處，就唔怕嘈，同埋咧空氣環境係舒適好多嘅嚇。大家其實可以見到咧，呢個開發商嘅展板咧上邊咧都有好多一個介紹嘅嚇，喺入邊咧都係比較清晰。而家咧可以睇翻我身後呢個實景啦。上到嚟呢一個環境，大家嘅感覺點樣啊？係咪第一感覺就係舒服啊、爽啊，係咪先？而家咧真係暑假期間非常之熱辣辣嘅天氣，但係咧喺呢度咧係有呢個微風可以吹出嚟，係好舒服嘅。而且咧加埋呢2日咧都係颱風天啊，天時都係好焗嘅。但係咧喺呢一度咧，你都可以頂得住。老實講，你唔需要話開翻咩冷氣或者風扇都好，你都頂得住。所以呢個就係有錢都唔一定買得到嘅。呢個金山銀山就係呢個位置啦。大家可以睇睇呢度咧，就係我哋紅沙苑呢一個正門口嚇，上嚟呢個嚇，大家見到啦，佢嘅呢個樓距啦，樓與樓之間個間距係非常之闊嘅。所以可以見到咧所有啲樓嘅一個佢個通風採光咧就唔使講啦，肯定係舒服嘅。我哋睇下呢個環境先啦。呢個係我哋前邊嘅陽光草坪㗎啦。好多有啲業主咧就中意養啲小寵物啦嚇。
貓貓狗狗嗰啲咧，即係平時落嚟個花園入邊咧，就好大個空間俾佢哋玩，好過你喺市區中心啦。咁而家咧就因為我哋呢個小區有22棟樓，非常之大嘅嚇。咁我哋前邊呢一度咧就係望翻湖景嘅。咁而家咧我就奧運帶大家咧喺呢度開始咧，帶大家遊呢個花園俾大家睇睇。主要係呢邊個方位有啲咩嘢配套，因為嗰邊咧就係比較普通嘅一啲我哋嘅小區嘅一個站道啊，同埋啲綠化比較多啲嘅嚇。咁呢度咧主要帶大家睇睇我哋嘅一個湖啦，同埋入邊嘅一個登山徑啦等等方面嘅一個配套。OK， 而家帶大家遊啲花園先。嗱，而家奧運左手邊呢度咧就係之前已經買咗啲樓嚟㗎啦嚇，9座、10座，呢度係11座。其實大家睇睇呢啲露台咧，嗱，大家親眼可以見到嘅，有目測有一半以上嗰啲咧，全部都係已經係封咗窗或者係晾咗山喺個露台嗰邊。咁所以大家可以睇到呢一度咧，其實唔係話真係大家講得咁偏，其實呢一度個日絕對 OK 嘅嚇，算係 OK 嚇。呢啲係之前嗰啲㗎啦。而且咧呢度咧，其實呢度咧仲有幾個單位咧，如果大家有興趣都可以了解下。呢度有啲95方同埋108方嘅啲3房4房單位咧，係可以睇到啲湖景，但就唔多嚇。咁因為佢而家主要賣緊係後邊啲貨嚟嘅。因為呢度啲湖景嘅單位咧係比較稀缺嘅，大家如果有興趣嘅話咧，都可以喺露台喺我哋嘅留言板諮詢都 OK 嘅，留言俾我哋。呢度咧我哋就先去沿住呢個11座、18座後邊咧，帶大家睇睇個湖景先嚇。咁呢度右手邊大家見到咧就係啲兒童區嚟嘅，因為呢度其實咧係好多香港朋友喺呢邊住嘅，咁仲有我哋即係當地啲居民都喺呢度咧，有啲小朋友啊喺度嚇，都係有好多個配套俾翻大家嘅。嗱，大家睇睇呢個牌咧，順便都係好清晰可以顯示得到啦。嗱，有親子樂園啊、陽光草坪啊，同埋咧入邊仲有一個會客廳嘅嚇。咁啊呢度咧啱啱好咧比較陰啲，冇咁曬，我哋過呢邊帶大家參觀下。因為呢一度除咗我哋好多港澳朋友，仲有好多當地啲居民都喺度買咗樓嘅嚇。因為佢呢度嘅性價比真係高嚇。咁啊而家咧就暑假啦，同埋咧天氣比較熱，咁所以好多小朋友咧依家呢個時間咧就唔會話出嚟玩。咁大家可以見到呢一度咧，其實有好多嘅小朋友嘅滑滑梯啦嚇，同埋呢啲咧嚇嗰啲攀爬嗰啲嘢咧，全部都有齊晒嘅嚇。咁所以可以見到咧，呢個開發商咧佢做出嚟嘅嘢其實都係品質方面係比較高嘅。咁啊呢度咧就係頭先同大家講嘅一個景觀平台嘅一個會客廳啦。喺呢度上去咧，可以見到咧有一個紅色屋頂啊，個屋仔咧入邊係有休息嘅台凳喺度嘅，即係俾我哋平時咧有啲業主嘅朋友啊過嚟呢邊，大家即係落樓傾下偈啊，或者係過嚟探訪你嗰陣時咧嚇，咁啊喺花園入邊行下傾下偈，有啲人坐，同有啲人可以大家做一個會客廳咁嘅形式啊。OK， 而家我哋在呢邊上去，我哋向呢邊過啦，呢邊後邊可以睇到嗰個湖，俾大家睇睇。其實喺呢個花園咧，如果係平時即係晚黑食完飯啊，落樓咧可以跑下步。嗱，呢度咧就小區入邊嘅跑道嚟嘅嚇，都好大嘅。沿住呢度有22棟樓咧，跑一個圈咧，應該都係有差唔多2公里，我懷疑嚇，都有2公里左右嘅。咁當然，如果係中意親近啲大自然咧，就可以去翻我哋後邊嘅7座隔離有個登山徑，可以上去我哋後邊嘅山上邊嚇。而且咧，佢個樓下每一座嘅樓下咧，其實佢個架空層咧都有好多呢啲好似公園入邊嗰種健身設施啊，即係比較簡單啲嘅。入邊呢度第9座下邊仲有啲乒乓波啊等等喺入邊嘅啊，即係佢除咗一啲室外嘅咧，室內其實都有嚇。咁呢一邊咧就係我哋嘅一啲電單車啦、電雞啦嚇。平時咧有啲業主咧就車下啲小朋友或者喺附近買下啲嘢咧，其實咧揸電雞係非常之方便。咁所以頭先講到，如果咧大家如果係長住喺中山，其實呢個我都建議大家咧可以了解下，因為係非常之方便同埋經濟，係最緊要去方便啊。咁啊一個人又好咧，或者係兩夫妻咧，其實咧都好浪漫咁樣嚇。佢又揸得唔快，又唔需要話考牌嗰啲嚇。咁啊，我哋平時都係行翻啲人行道咧，比較慢少少，其實都安全啦嚇。嗱，呢一度啲綠化大家都睇得嗱，其實每一棟啊嗱，你包括後邊呢度面賣都好咧，佢樓與樓之間嘅距離咧最少都有成60米以上嘅嚇，咁所以見到咧，佢呢個空間係好闊落嘅。嗱，我哋陣間要睇個樓咧，第3座咧喺嗰邊嚇，第3座就係最後尾嗰一排嘅啦。咁個樓距係最遠嘅，我見到係超過100米嘅嚇。咁而家咧，我就先帶大家遊花園，陣間再上去睇下。嗱，呢一邊咧，嗱第9座下邊咧，嗱見到咧都有啲乒乓波同埋啲兒童區嘅設施喺度嘅。嗱，呢度咧應該可以睇到個湖景啦。嗱，個前面嗰紮樓咧都係我哋前幾年買嘅，
嗰個係二期嗰邊嘅嚇，紫羅苑嗰邊都分咗1、2期嘅。哇！你睇下呢個湖景係咪好舒服嚇？如果係行到下邊嗰一層咧，仲加舒服，因為前邊可以兜圈落去噶嘛。嗱，見到嗱，朝早啊或者晚黑咧，其實咧坐喺呢個湖邊吹啲風都好舒服嘅。咁啊，有時啊睇下啲釣友咧，響度釣下魚啊，都幾悠閒下嘅嚇。如果大家係有呢個興趣咧，其實呢度都幾好嘅嚇。因為我咧就好少，因為我嘅老表咧就好中意釣魚嘅。有時咧佢自己揸車啊，佢都踩架電雞嘅，10幾20公里佢都跑出嚟嘅。我同你講真係。所以呢個都係一種樂趣啦嚇，咁所以即係反正嚟到呢一度冇嘢搞係咪先？就揾一啲自己嘅愛好，呢度咧肯定可以同你實現嚇，有更加大嘅一個空間俾你係發揮嘅。嗱，跟住我哋喺呢邊過，呢度咧過去後邊睇一睇我哋嘅籃球場啦，同埋隔離仲有一個登山徑嘅一個跑道嘅向上去嘅。嗱，呢度都有牌可以見到咧，寫住係環湖跑道，就喺呢邊過嚇，8座、9座、10座呢附近。嗱，呢度第7座，呢度第8座。嗱，其實大家可以睇下觀山水佢啲綠化咧，真係做得好靚仔㗎嚇。咁個花園靚之外咧，你睇下嗰度，以為係咪都係我哋花園？其實唔係嘅，呢個係嗰個嘉林山嘅，呢個山丘叫嘉林山嚇。我手上有個地圖嘅。咁呢度咧，其實咧佢就同我哋自己個花園綠化咧，混合為一體啊，即係非常之舒適嘅。呢啲係自然景觀嚟嘅，好難得㗎嚇。咁呢一邊咧就呢2座都未賣嘅，5、6座未推，最後嗰2棟貨嚇，咁啊7座呢一度，7座呢一度咧就係我哋之前都賣咗噶啦嚇，咁而家有貨咧就係喺邊賣咁嘅1座啦，同埋13座、14座嗰邊嚇。嗱，其實咧而家天時咧比較熱嗰陣時咧，都有個好處，即係平時過嚟中山呢邊玩啊，或者睇樓都好咧，唔怕同人爭啊嚇。好多而家咧，其實有好多啲街坊咧，包括我哋中山本地嘅 local 好多咧，放埋暑假咧係帶埋小朋友出去旅遊比較多嘅啊。嗱，大家睇睇，其實咧嗱。房間又好啦，樓上有好多都喺度裝修嘅，所以呢度啲入住咧，其實都係算高。我睇到咧都超過咗1半以上嘅入住率。其實咧呢個小區嘅一個氛圍都係 OK 嘅，唔係話係網上個講嗰啲 agent 有啲咧為咗博流量啊，就話呢個咩好偏僻嘅地方好死性咁樣，其實唔係嘅。你喺現場睇睇，根本就唔係咁樣回事。咁頭先同大家講到嗱，呢一度咧下邊就係我哋個籃球場，大家可以睇到嗱，嗰度咧就平時如果中意打下波運動下咧，嚟呢一度都好舒服，而且咧佢呢度咧設置得比較好，因為喺呢個小區最邊位置咧，你響度運動嗰陣時咧，你大聲啲叫啊嘈啊，都唔怕話好嘈嘅，唔好話影響到我哋業主嘅休息。同埋隔離呢一度咧，仲有一條登山徑，有冇見到嗱？嗰啲圍欄圍住嘅咧，呢條涌啦嚇，咁隔離嗰度係圍欄圍住嘅。都係喺個籃球場邊行過嚟咧，就從呢度直接上去咧，就上呢個嘉林山嗰邊啦。就大家可以上喺山邊咧，即係有時天氣好啦嚇，去登下山啊，運動下、吸下氧咧，係好好嘅環境啊！呢度又方便喺嗰個7座嘅後邊落去就係㗎啦嚇。咁啊，所以喺呢度咧我哋平時咧就自己住個氛圍又好咧，或者係平時運動嘅一啲業主平時需要嗰啲即係嗰啲健身器材啊，全部都係有嘅嚇。咁包括我哋自己售樓部嗰度，其實都有個會所喺度嘅嚇，都有游泳池啊、健身房啊等等嘅嚇。咁當然嗰個游泳池而家未開嚇，因為佢嗰度咧暫時係做翻售樓中心使用嘅。咁而家我哋可以去翻第2期嗰邊嘅紫羅苑嗰邊游水方面都係有啊嚇。嗱，咁而家我哋就沿路返回，而家就帶大家我哋上去第3座睇睇我哋嘅實景單位靚唔靚仔嚇。OK 啦，而家上到嚟現場，帶大家睇睇我哋嘅實景先嗱。我咧就揀咗間高層單位。因為而家高層單位同樓下咧相差唔係好多嘅嚇，而家有得高層，建議揀高層。呢邊咧3座全部都係2梯4房，後邊嗰種咧就係南北對流嘅107。先睇下呢間細嘅先。嗱，呢啲全部都係私家貨嚟嘅，唔係個個都上到嚟睇嘅嘛。呢一間就係95方嘅3房啦，做咗3房2衛嘅一個效果啊。咁入門口咧，大家去睇睇呢個位置，佢留咗啲位咧，可以做一個鞋櫃嘅空間嚇。咁就比較傳統嘅一個直廳戶型啦，餐客廳一睇3米半嘅一個開間嚇。咁呢度平時咧就如果生2個，即係同我哋之前睇過85方嘅差唔多大啊，唯獨唔同咧就多咗個洗手間。咁我哋去睇睇呢個廚房啦。其實廚房個空間咧都係咁上下嘅啫。你話做埋嗰啲洗廁住嗰啲廚櫃啊，嗰啲灶台做完之後咧，其實都唔會有好大個空間。不過佢有個好處咧，就係多咗個生活露台啊！而且呢個生活露台咧可以打開咧，形成呢個南北通嘅效果，同埋你可以落去山房喺後邊都方便。或者咧你可以 book 咗佢咧，做一個放大嘅廚房啊，都係 OK 嘅嚇。
咁當然佢頭先咧交樓咧，呢度係有裝修同埋有湯冷門俾你嘅嚇。咁就睇翻自己嘅一個需求啦。我覺得就2個人住一間3合一 OK 夠用嘅。咁然後咧過嚟呢邊嗱呢一座咧，其實咧我哋第3座呢邊啊，其實呢個位置非常之好。點解咁講？呢個係樓王單位，你有冇見到啊？嗱，坐北向啦，呢個朝向係望南嘅。跟住前邊嘅樓咧，見到咧，我哋頭先喺門口入嚟咧，個樓間距啊11、12座咧係隔得好遠嘅嚇，成30米有多嘅嗰度。咁所以你望出去咧就好通透啦。咁對面嗰啲別墅區啦，我哋係1、2期嗰啲別墅啦，同埋最前方嘅一個我哋嘅高速啦，同埋後邊嘅一個山景，全部睇到晒嘅。攝影師咧就可以往前邊睇俾大家嚇。嗱呢度咧就啱啱喺個陽台望翻出去咧就可以睇到個景啦，完全冇遮擋，個樓間佢好闊好舒服。跟住側邊呢一度，嗱我哋側邊嗰度咧其實望出去咧都好通透嘅，因為佢個樓間佢夠晒闊啦，咁所以望出去好舒服。而且咧我哋呢個西邊位置咧仲可以睇到個湖景添，嗱呢度啦，所以佢呢個景觀咧係非常之多重就喺度嘅嚇，望出去咧係有嘢睇，而且低層單位仲可以睇花園，睇翻我哋嘅一個園林啊，同埋個兒童區啊，嗰個我哋嘅會下廳啊等等嘅嚇，咁所以佢嘅一個景色咧景觀咧係非常之靚仔嘅嚇，所以呢一座咧我覺得大家一定冇錯過。第3座咧就好過前邊好多好多嘅嚇，咁當然呢個價錢都會高翻啲，咁我哋先睇完房間先。呢度咧入邊嘅房間設置咧就3房2衛啦。嗱，呢一間做個長者房其實都夠，嗱有咁大個空間，9個方加埋呢度個飄台咧2個方係贈送嘅，同埋咧佢呢度望出個景咧都係同我哋我個廳嗰度望翻出嚟一樣嘅，而且佢嗰個景咧都好靚仔嘅嚇。咁啊對開呢度咧就係我哋嘅公衛洗手間，但係呢個洗手間咧佢個採光方面就爭一啲，因為冇辦法佢只有一個細細地個窗係可以透到光嘅嚇。咁所以到時咧都係開燈比較多噶啦嚇。咁佢側邊呢間房咧就係最細間啊，7個方嚇。但係咧呢度咧係有一半係全贈送嘅。咁好處咧就係呢個採光面足夠，通風都好。如果做咗窗嘅話咧，佢可以做3面3扇窗、4扇窗都 OK 嘅。而且呢度咧望翻出嚟，大家睇睇嗱，呢度咧就係我哋嘅湖景同埋我哋嘅一個花園景啊、商場景啊，非常之難得。細房都可以睇到咁舒服嘅景觀，而且咧唔怕壓抑嘅，望出嚟好通透。所以佢呢個咧3座真係樓房嚟嘅嚇，大家冇再補嚇。咁咧側邊隔離咧就係我哋主人房啦。嗱，主人房呢個95方有個好處就係有個套間啊。咁啊功能咧就同我哋頭先嘅校衞差唔多，但係咧佢呢度咧係西邊嚇，大家記得西面咧佢所以佢嘅個光線係足夠嘅嚇。咁然後就呢邊我哋主人房呢度啦。嗱，呢個空間你放張 king size 嘅床咧係冇問題嘅嚇。咁啊攝影師可以稍微過嚟少少。咁大家可以睇到嗱，呢一邊咧全部都係贈送位啦。望翻出嚟，你睇下呢個視野，坐喺你嘅主人房嘅床邊，或者係喺飄台上邊望翻出嚟嘅視野，幾開揚幾靚仔。呢啲咪全部都係我哋嘅別墅景啊、山景同埋花園景，真係舒服啊！咁呢度咧就係我哋睇嘅最細單位嘅95方啦。其實呢一座咧，其實價位比我哋頭先之前介紹嘅嗰啲1座啊、13座會稍微高翻少少，但係呢度都係總共53萬到嚇，53萬到。其實呢個性價比都係好高，最緊要呢個位置正啊嚇。咁啊，如果大家有興趣咧，可以過嚟先睇睇第3座呢個單位。咁 OK，我哋再喺隔離睇睇我哋大少少嘅107方嘅南北對流戶型。我哋再嚟睇睇大少少107方。嗱，佢呢後邊呢2戶咧就係一個前後南北通嘅設計，佢留咗好重一個走廊位，因為佢呢度咧有個消防通道。嗱，呢邊係我哋嘅樓梯間消防通道，咁所以兩邊咧分開嘅，佢有2條梯嘅嚇。呢度個空間就屬於我哋一個私人空間啦，所以佢嘅一個私密度會更高啲嚇。咁加上佢其實隔離都有啲窗，兩邊都有窗，所以佢入嚟個光線其實自然採光都好靚仔嚇。嗱，呢度入門口咧，嗱呢個咧就係同頭先一樣，有間係最細嗰間房咧係3+1做咗4房，呢個單位你可以做一個我哋嘅一個書台啊，或者係做一個娛樂室咧都係 OK，或者做一間雜物房都係得㗎嚇，因為呢度係送翻俾你嘅。咁佢呢個廳嘅設計就唔同咗啦，同樣都係3房入邊3房2衛啦。咁佢呢個餐客廳咧就分兩邊咁樣嚇，前後雙露台嘅。我哋先睇睇呢一邊。嗱，佢呢個餐廳位咧就比頭先高就好用好多啊，因為佢呢度咧你可以放咗圓台方台之外咧，你可以靠牆邊仲可以做一啲餐邊櫃嚇，因為佢仲有咁大個空間。咁加上咧佢呢度咧嗱，呢個生活露台冇話好大啊，呢個生活露台啊，放翻個一個家政櫃做啲洗衣機啊方面咧，呢度仲可以晾下衫嚇，完全唔影響我哋主露台個景。同埋呢度北邊咧，你睇下望翻出嚟。
呢個山景係咪好開揚、好舒服咧？完全冇遮擋嚇。咁啊，呢啲咧就係綠色嘅植物咧，就全部咧盡收眼底啊！望翻出去咧都係好養心嘅。同埋咧隔離咧仲有一個天然湖喺度嘅嚇，都有啲水景嘅嚇。咁當然咧呢一度有啲唔好嘅咧，就大家睇到有好多啲高壓線喺度嘅。咁呢個咧就有啲老友咧比較介意嘅嚇，可能景觀方面咧就冇咁靚仔嚇。咁當然啦，佢唔係話十全十美嘅。咁但係咧，大家唔需要擔心，因為佢呢個咧，我哋係有呢個政府嘅一個，即係有check過係先有呢個個高壓線再起樓嘅。咁所以呢個咧，佢係有一定嘅一個即係唔怕影響到我哋身體健康方面嘅嘢咧嚇。佢有係報告喺度嘅嚇，有翻嗰啲證明俾翻大家嘅，唔需要擔心嚇。就係個景觀問題啫。如果大家可以接受得到就冇問題。咁然後呢一度對開就廚房位啦。佢呢個廚房咧，如果係咩嘅話咧，你大家會見到呢個位置其實可以放得個雙開門冰箱嚇，稍微大少少，但係整體個空間都唔大。咁所以如果到時呢度交樓整呢個推拉門咧，我建議都係打通佢嚇，打通佢會好用好多。咁啊，對開呢度就係我哋嘅客廳位啦。呢個客廳咧就比頭先嗰度咧闊咗少少，但係咧唔怕話爭好遠嚇。建議咧就將呢個玻璃門拆咗佢，推翻出嚟。因為呢個露台咧同我哋嘅廳係一樣咁闊嘅，咁所以呢度咧望翻出去，大家睇下嗱。如果打通咗做咗露台之後咧，做咗我哋嘅客廳之後咧，望翻出去做一個風窗，呢度個景嚇完全冇得輸，真係好靚仔嗱。有湖景、有別墅景、有花園景嚇，遠處仲有山景嚇，城市景盡收眼底，所以佢個景觀係多重奏嘅啊。咁加上咧呢度咧係前後雙露台咁樣嘅設計啊，自然風都好舒服，唔需要開冷氣嘅嚇。我哋再睇睇房間嗰個間隔。嗱，佢啲房咧就南向咧就間大嘅客房嚟嘅嚇。呢度做啲長者房，如果係三代同堂嗰啲嚇，你要放一個放一個米半床啦。咁呢度咧加埋個大嘅挑台，其實呢間房都好大㗎嚇。咁啊對開嘅設計都係一樣恭維，同埋咧側邊呢一間房咧，呢間房個空間都係有4/3係正常，點解？因為佢呢度咧，到時去 book 咗佢嘅，呢個出邊係個陽台嚟嘅嚇，呢度係送咗一半，嗰度係全正常，咁所以呢度 book 咗佢咧，都係間房嚟嘅，送嘅面積都有4/3，係非常之多噶啦嚇。咁最後尾就係呢個主人房啦。呢個主人房一個好處就係佢入嚟嗰陣時咧，佢個門口咧唔係對住個大門口嘅，係側邊開入嚟。咁所以呢度咧你可以做一啲裝飾，跟住咧咁樣轉翻彎入嚟咧，佢嘅風水嚟講又更加好啦嚇。咁然後咧個空間大家睇到嗱，呢度放個傾size嘅床完全冇問題。咁對開呢度就係我哋個套間啦。呢個洗手間其實個採光都 OK 嘅嗱。呢個洗手間嗱，而家咧就係全部係毛坯狀態嚇。咁就算裝完修咧，就算你唔開燈嘅話咧，其實呢個採光都 OK。同埋呢度望翻出去嘅視野都係開揚嚇。咁呢隻大少少嘅107方咧，南北對流嘅戶型，咁總銀碼咧都係計翻有63萬左右嘅嚇，63萬左右。咁當然如果你話帶埋裝修咧，銀碼會稍微高啲嚇，大概係都係69萬之間。咁所以呢個單位咧就睇翻個人需求啦。如果你話係預算都夠嘅，其實我建議咧就係揀翻呢啲南北對流更加舒服嚇。咁當然咧頭先睇嘅95方，佢嘅承入比又更高，因為你上車銀碼咁低啦嚇。咁就睇翻自己個人嘅需求。因為呢兩個單位我哋喺現場睇到望翻出去個景咧，無論係細單位定係大單位，其實咧都係好舒服、好靚仔。咁呢個關鍵點咧就係呢個第3座就係我哋嘅樓王單位嚇，咁啊位置非常之好，咁啊而且我哋而家有高層可以揀，咁大家可以見到呢一個採光我係可以接受噶啦嚇，咁當然嚟得早你就可以揀多啲嚇高層單位，咁啊而且咧係而家我哋開發商賣嘅呢個樓層當中咧，其實仲有啲其他嘅一個優惠方面嘅活動嘅，咁包括咧我哋有指定名額咧有送呢個殘權車位啊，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嘅，一定要係提前留言俾我哋，或者係直接俾電話我哋啦。因為我哋喺香港嗰邊啊都係有呢個直通巴咧，因為我哋喺香港嗰邊都有呢個睇樓專車咧，可以車老友直接嚟翻現場參觀嘅，唔需要任何個費用。大家如果有興趣，第一時間 call 我。OK， 今次嘅實地探盤咧就到呢度為止啦。希望大家有興趣嘅朋友早啲聯絡我哋啊！如果對你有幫助，幫我哋點個 like， 關注翻我哋嘅頻道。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